你哋喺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去龍脊，好耐冇行啦。都唔係好耐啫，我唔係都好耐啊，呢度冇行。我好唔係好耐啊耐呢度啫，好耐冇行。我哋1個月前行過。2026年啦，港島香港區嘅第一擊啦嗱，我哋今日行呢個港島徑嘅龍脊。今日我哋行龍脊，輕鬆寫意，好耐冇行啦，啊！我諗都有2、3年前啦，起碼2、3年噶啦。而家今次就係似樣啲啦，行就係咪啊？行香港區嘅，係。今次第一擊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個狀態就麻麻啫，應該希望行到啦。OK。冇理由行唔到嘅。收到，啲好靚喺度。哇！真係大風喺度，真係大風喺度。未。行邊度啊？今日啊？有邊好行啊？龍脊。一條路。一條路。好，咪住。好。呢件表妹今日上面啊？當然啦，6男1女，我係其中一個女。你唔驚啊？唔驚。驚你乜嘢啊？啊！好，我哋加油啊！ OK，加油！嗯。喂，掘頭路嚟喎，呢度落去。都係掘頭路啊！應該係駁翻。應該可能開咗落下。係啊，落翻石澳道啊。我哋係5男1女。 5男1個美女。 Yes。啊！呢個就係觀景台啊，但係人多，我哋唔去嗰度啦。我成日都喺度打卡啊，今日唔打啦嗰度。跟住我哋呢個位置上啊，呢個位置上啊，打下住咯。你呢度唔？我哋上龍脊頂啦。有景啊，上面我哋而家行龍脊。上去攞景啊， OK，清啊！上去攞景啊但係又攞景。乜都有啊！乜都有啊！你好，thank you。哇，係喎，搖下搖下棵，哇，棵樹搖下搖下，仲諗住放飛機添，放唔放都成問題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哎呀，搖下搖下棵樹，哇，啲風好勁啊！哇！
到冇？吹走你。封咗上唔到啊！呢度。想上去睇下隻老鼠都睇唔到。先啦，等我影咗video先啦，好冇？係影埋你啊嘛，咁你要賠親噶嘛？下邊上，上後灘，下邊嗰度就係柯連鎮啦，柯連鎮就交咗。企都企唔穩啦，企都企唔穩。眼鏡出住我，好在執翻。個月光陽喺度。痛啊！眼鏡仔，哇，好勁啊！另一個觀景台呢度，好。長山區域指引。哇！如果今日玩呢個滑長山，唔知飄咗你邊度啊？唔知飛咗邊度啊？飛咗海啊！
溝就行啦，而家。啊，幾多米呢度？幾多米啊？嚇！是但啦。3、4百啦，跟上埋嚟，上埋嚟影埋嚟。呢度幾高？3、4百，最高啊！呢度啊，過連成國山348。落山㗎啦，哇，舒服啊！啊，14萬啊！好，開餐先。好，開餐。落山。哎！小心啊！哈哈哈哈！它掉进来。顶住你啊！嚟引水道啦。落翻嚟引水道啦。係咪喺係啊？哥，嗱你先啦。點啊？咩人驚啊？打一段林徑。
好辛苦啊！豬仔好 easy 啫，豬仔啊，埋呢個山添啦，朱哥阿朱哥話印埋呢個山喎。好 easy 啊，豬仔話。梗係啦，你同阿朱哥講。佢開頭我衝浪。呢度點行啊？全程都係引水道係咪？係啊，一路都係引水道噶啦。哦，朱哥介紹啊。哇！呢度落翻大龍灣呢一邊，呢度咯，有排大龍灣呢度。係啦，又2分1公里，點解我哋行呢度？全程落車。喺嗰度做緊嘢，我喺度接嘢。等我係。好，睇下觀景台先。哇！石角對面將軍澳。釣魚翁嗰個，係尖不甩嗰個。我哋女飲啤酒啦。係啊。哦，一路落去啦，一路落去，跟住就收皮啦，係咪？收工啦，呢度小西灣啊。一路落去而家。好啦，行完啦，咁我哋而家梳洗，今日嘅行程就完畢。今日行程都好 easy 啫，係咪？好 easy，